奇門遁甲排盤係一共8部，前嗰4個視頻已經排咗7部啦。今集就講第8部，係排八門定直使。首先去揾出地盤嘅直符係喺邊一個宮位度。本嚟嘅地盤直符係喺9號宮位，咁我就喺正表度睇下落書9號嘅宮位係住咗邊一位門啊。喺正表嘅9號宮位，我睇到係住咗景門喎。跟住就去揾손手干，本嚟嘅손手干係個庚字，咁就喺地盤揾個庚字啦。揾到個地盤庚字之後，就喺旁邊寫低啲步驟。呢個步驟就係個地盤손手庚原來喺個9號宮位，所以我就用一張紙寫低個甲字喺個9號度，然後就將個甲字按陽順陰逆寫到去時干嗰個字就停啦。本局係陽七局，藍色嗰行只係for參考，而白色嗰行就見到個時干丙字係停咗喺2號。咁依家我就將個景門由2號宮位開始，連同其他嘅門順時鐘排一圈啦。八門係唔理陰局定陽局，永遠都係順時鐘排㗎。而家我將八門排返好啲，八門係由2號嘅宮位開始排嘅，而2號宮位嘅景門就係本局嘅直使啦。直使係乜嘢？直使就係直符嘅執行者啦。假如直符話我要飲羅宋湯，咁直使就要去街市買齊所有羅宋湯嘅材料啦，去為直符執行煮羅宋湯嘅任務。當然喺現實裏邊，直符係唔會交俾直使咁簡單嘅任務嘅。我只係簡單地解釋一下直符同直使嘅關係啫。八門排完之後就開始排暗干啦。排暗干係好簡單嘅，如果係伏吟盤就由中宮開始排，但係本局唔係伏吟盤，所以就將時干按陽順陰逆由直使嗰個宮位開始，即係2號宮位排就得㗎啦。而本嚟係陽七局，因此就按白色嗰行順落書號碼排，而藍色嗰行只係for參考嘅啫。而家我就將時干嗰個丙字由2號宮位開始排。暗干排完啦，而家就將驛馬放喺2號宮位度，同埋我就將空亡排埋喺9號同埋2號嘅宮位度。咁呢個盤就排完啦。驛馬係點樣排出嚟㗎？咁我就喺個驛馬表度睇下本局嘅時支係喺邊一個宮位度，而本嚟嘅時支係個戌字，個戌字就喺落書2號個宮位度，所以我就將隻驛馬放喺2號嘅宮位度啦。咁空亡又係點排出嚟㗎？就係用손手喺空亡表度揾出嚟嘅。本嚟嘅손手係甲申，所以空亡就係午未啦。午字係喺落書9號嘅宮位度，而未字就係喺落書2號嘅宮位啦。今集講完啦，下集就解盤啦。十分謝謝你的收看，拜拜。